大家好，係我大 V 媽。今日咧帶大家參觀下新加坡嘅學校啊。其實咧，佢哋好好嘅喎，每一個班房門口咧都有獨立嘅 locker 嘅喎。咁咧，其實啲學生咧就唔使孭啲書包孭到咁重啦。咁學校咧都係 encourage 佢哋咧，每日要用嘅嘢，例如顏色筆啦。例如啲濕紙巾啦，佢哋咧都擺喺 locker 嘅。咁禮拜五咧先至一次過拎走嘅。咁佢哋咧，你睇下啲 locker 咧，有佢哋每個人嘅名啦，佢哋自己可以有唔同嘅顏色啦，可以畫翻佢哋自己個樣。我哋可以睇下班房裏邊嘅情況啊。喺呢度咧，見到咧佢哋好開心啊！好多畫咧就係佢哋畫完掛喺度㗎，咁每個人咧都大家一齊喺個 topic 嗰度一齊畫啦，我覺得好有返學嘅氣氛啊！你留意下，係每一班都唔同㗎，即係好特別啊！你睇下大 V 媽呢啲咧，係我哋畫完咧輪流貼喺度嗰啲㗎。每日咧都會掛唔同㗎，我好中意啊！呢幅你有冇玩到啊？好啦，你哋好好欣賞你哋表演啦，拜拜。今日咧，我哋點解要嚟學校咧？就係因為大 V 姐學校有表演啊！你睇所有家長咧，唔同嘅級咧，都係assign 咗唔同嘅時間俾我哋嚟啦。佢哋咧學校咧係有呢個叫民族表演啊，好好睇啊！咁嚟到咧，我哋睇下見唔見大 V 姐先。Hello，大 V 姐。Hello，見唔見到我啊？我哋準備出飯啦，陣間望實我啦。我一定要做個 good show。其實咧睇到佢哋咧咁有心機咧，真係好值得讚啊！因為咧佢哋咧原本咧每個禮拜咧有一個叫 CCA，即係課後活動嘅，佢哋咧連 CCA 咧都去 practice 呢啲舞啊！咁咧見到佢哋咧一班其實都好多人㗎，咁老師咧就話好有心機同佢哋排啦，咁大 V 姐都話佢哋不斷練。練咗好多次，就係為咗今日呢一個 performance 嘅。所以咧，你而家俾你哋睇咧，其實係幾班嘅咋？佢哋係好多班，每人都有呢啲咁樣嘅舞蹈。所以咧，佢哋啲老師咧係要好有愛心先做到呢啲嘢㗎。
佢哋咧仲有咧喺 music class 嗰陣時咧都有練㗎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咧睇到佢哋嘅成果咧就覺得好開心啊！Oh, great. Let's welcome them. They're here to give you permission to dance. And let's go. Yes, you definitely going to permission to dance.
好啦，今日同你講咗咁多先啦，下次再帶你參觀其他學校啦，拜拜。